成長 Mr. Me 係邊個啊？有冇曾經一啲 client 對你表白，又或者係對你產生咗一啲 attachment， 即係中意你啦，坦白啲啫。冇乜。你話如果使唔使問學生有冇中意我嘅？哇！講得㗎，我咁講得啩？唔知佢講唔得個導演。講，我都好想知，因為嗱，即係我睇咗你咁多嘅傳媒啊、採訪啊，即係溫暖人間咧，又形容到你樣貌又標緻啊，跟住係堪比，即係話唔講姜濤啦，因為姜濤啲 fans 會30秒後嚟到，我自己嘅感覺都會喺堂上面 feel 到你係超級有黑啦，同埋好 charm 嘅一個人啦。咁喺呢個過程之中，會唔會真係發生呢啲狀況咧？其實嚴格嚟講咧，我由以前一開始教西嚟大學啦，一路到而家咧，係冇女學生、男學生都冇啦。我淨係想問，冇真正同我表達過，冇人表白過，一路都冇。唔係會一種好感情上嘅鍾意咯，我暫時嘅感覺係。咁以至到咧，大家一直有呢個誤會，覺得我好多女學生鍾意咧。咁我有次去日本教師啊嘛，去個教書啊嘛，日本。咁啊，佢請我嗰位老師咧，就臨走嗰日咧，突然間神神秘秘叫我去佢間房度同我講話，因為佢又係即係比較後生少少咧，好靚仔，成日福山雅治咁嘅，咁好多女學生中意嘅。佢咧就冇問我任何嘢，就直接問我話：啊，你一定好有經驗咯，對女學生同你表白中意你。我咧啲女學生成日同我表白㗎。約我食飯又有，俾情信我又好，我拒絕佢哋咧，有啲最麻煩，反目成仇去投訴我有啲有路咧，我唔知點做，好麻煩啊！呢 sense 咁啊，李老師你咁有經驗，你話俾我知點做啦。我第一個諗法就係死啦！我完全冇呢個經驗，我唔知點同你講話，福山雅治先生咁樣話set a boundary 啊，點樣啊？你俾個態度我點啊？咁求其吹啲嘢出嚟啦，因為好核突噶嘛！你話你乜都唔知，其實我冇，其實我乜都冇，咁好似搞到人哋唔知點咁樣。同埋嗰位老師係比較內斂啲，佢好少同人講心事啊嘛。咁你同我講呢啲嘢，咁信得過，咁點都講啲啦。咁之後咧，我就問另外我一個都係即係好朋友，以前學生，而家係即係一齊合作啊，教書有時候幫手嘅一個，又係一個 cleaner 嘅part time 嘅教授。咁問佢。我呢啲嘢咧，真係都香港好少見嘅啫，係嘛？老師咁問我唔知點答喎，唔係喎，我都有喎，咁樣，咁唔可以開名呢個啲性命攸關咁啊。咁之後我先發覺，咦唔係喎，可能真係我比較好彩啲，唔使去面對經歷呢啲嘢。咁我諗其中一樣就係因為一開始大家個 default 都知道我係有老婆有小朋友啦，咁同埋我成日覺得係。我俾人嘅感覺係可能佢會有啲好感得嚟，佢唔一定覺得可以同我發展嗰種，我都唔知。即係我拍唔少拖，我真係遇過好多唔同嘅人咧。咁但係我諗我老婆真係一個佢本身嘅本性係一個好好嘅人啦，好善良嘅人啦，好肯為屋企人付出啦、犧牲啦。咁佢自己又係一個處事好有能力嘅人啦。咁其實即係我知可能喺有啲同我冇咁熟嘅觀眾朋友啊，或者學生會覺得好似同你一齊好好，但係我如果真心同你講嘅話，係我老婆咁好嘅人咧，佢係可以 deserve 一個比我更加好嘅男人嘅。我真係咁覺得嘅，即係我有少個話你做乜咁好嘅人揾埋我啲咁嘅人咁，所以我會覺得佢即係想多啲去表達對佢嘅 acknowledgement 咯，而且更加重要嘅就係、是。佢個人咧對自己要求好高，即係可能佢會懷疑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啊，又或者唔係即係雖然佢係一路都好多嘢做得好好，但係唔係咁多人會開心 acknowledge 佢咯。咁但係我都想佢開心咯，即係想佢知道係自己係已經做得好好啊。所以我諗係一件好幸運嘅事咯，遇到佢肯同我組織呢個家庭，即係咁傻都肯嘅。其實即係佢咁傻都肯咁，你點樣唔多謝佢係咪先？係你俾我就唔肯。哇！果然係我嘅妻號。係今日冷氣唔夠凍，所以我哋我想問問你最感動嘅 session。有一次咧，我好似去出診見 client，即係唔係
敏感出診，即係走去醫院度見 client。咁啊係真係因緣巧合嘅。咁我本來係見嗰個 client 嘅老婆，咁我老婆好慘嘅，佢成長好坎坷，然後弟弟自殺走咗，咁之後佢又要面對照顧屋企，咁佢好難從個傷痛裏邊去翻嚟。咁點知個天對佢真係好似開玩笑咁，佢有一個好好嘅老公，而個老公咧，佢突然間患上一個末期嘅癌症，而個癌症咧係真係冇得醫。佢哋係做醫護，佢哋知道冇得醫。個老公係唔煙唔酒，做嘢好有交代，好有責任感，好得人尊重，一個好好嘅人。咁突然面對呢個癌症嗰陣時，佢係痛苦，但係佢第一樣嘢做嘅就係嘗試安排好晒所有嘢俾屋企。咁然之後，我見過佢幾次啊，了解佢哋嘅故事啊，直接佢可以 ready 到同佢傾，有冇咩遺願，有咩擔心，佢哋兩公婆可以互相去 validate 大家。然後最後一個 session 咧係醫院嘅，嗰陣時係醫院，真係好鬼死諷刺嘅。我最好嘅朋友死又嗰間醫院，呢個 client 走又嗰間醫院，唔係佢就後尾好似去咗第二間，因為嗰間醫院好似有啲配套唔足夠，由我阿媽走又嗰間醫院。咁然之後我記得最後一次見佢就係大概有啲對話內容就係其實佢人生咧已經覺得好滿足，雖然佢好後生。咁佢臨死嗰段時間咧，佢就揾晒佢所有嘅朋友啊、同事啊、親人，就終於沖咗一啲佢啲陳年普洱啊，咁分開幾陣，同嗰幾班人輪流去飲，輪流去道別。然後佢喺最後嘅時間就有種領悟，佢覺得其實人生咧不停佢都好努力嘅，想跑快啲、跑遠啲。咁但係原來發覺有陣時你跑到幾快都好咧，你唔夠個病跑得快。咁唔夠個病跑得快，終於要停落嚟，佢就開始諗，其實佢人生就好似打麻雀咁，拎起副牌爛到冇朋友嘅，即係200-500萬咁樣，即係3-7堂咁樣一堆，但係佢最尾都可以食得出3番咁樣。咁佢好想用呢個故事話俾其他人聽，就算你有啲嘢係上天係俾你唔夠好嘅，你都可以唔放棄，你都可以珍惜到最後一刻。就好似佢咁，佢已經係做咗幾次化療，身體好虛弱，佢一精神好啲咧，堅持去運動，堅持去休息好。咁最後佢都要走，但係佢喺最後都係覺得真係甘心無悔。咁我記得最尾嗰一段感動位係，我問佢可唔可以將呢個故事去話俾其他人知，佢係好樂意，因為佢到最尾臨死嗰陣時，佢都可以嘅，都係嘗試去教導其他人，去影響其他人。咁佢走咗之後啦，咁我都有繼續見下佢老婆，但係佢老婆太忙啦，要照顧屋企又返工。咁佢話有一晚好似頭七嗰陣時夢到佢先生，咁佢同佢一齊行緊去一個地方，但係佢先生話嗰度咧仲有個目的地我想去啊，對唔住啊，我要走先啊。佢好快跑咗去，佢覺得仲有地方想去，咁然後所以佢要行先。咁有陣時我覺得人生可能係充滿無奈同悲傷，但係當我哋去見到呢啲故事嗰陣時，就可以反思我哋仲有嘅人生可以點去珍惜，或者點去放開。就好似呢位朋友嘅故事，都一路會喺我心裏邊去話俾我知，佢點樣有啲嘢係可能我哋仲可以珍惜嘅，仲可以去鼓勵嘅，仲可以去放開嘅。我哋做佢咁嘅舊，然後其他嘢就盡量慢慢嘅，唔使太在意咯。我想就住你頭先分享嘅再問得深入少少。你提到你之前好兄弟同埋媽媽走咗啦，咁當時嘅你係點 counsel 自己嘅咧？哇！當時我諗我好兄弟走都辛苦得嚟，係冇咁傷痛嘅。即係我記得嗰一日係，即係2次都係嘅。有啲好重大傷心嗰陣時咧，就會個人好似渾渾噩噩咩都 function 唔到咁，企喺條街度。第一次我好兄弟走咗，我記得嗰陣時我喺尖東返工嘅，即係嗰陣時做 city 喺我喺尖東度，嗰日落雨，
我企喺條街度望住啲雨，成個人呆咗咁，好似咩都做唔到。然後我媽咪死咗之後咧，咁我嗰陣時又係兩次都係講一定係好多嘢做緊。然後我嗰陣時我部電腦有啲壞咗，我要買部新電腦。跟住我覺得有少少肚餓，或者我覺得自己應該食飯。但係我喺個街度行嚟行去咧，我諗唔到嘢，我就好想行嘅，然後不停喺行嚟行去，唔知自己去邊，即係嗰種感覺係，我覺得應該食飯，但我諗唔到我應該食乜嘢。咁有種好亂、好歪曲嘅沉靜得嚟，好無知嘅一種傷感嘅感覺。我諗兩次有少少唔同嘅，第一次係因為可能身邊都仲係好多人啊，咁可以去慢慢去梳理啊，去明白啊咁樣樣。咁而第二次媽媽走咗，呢個歷歷在目咧，其實係見唔到你哋啊，見唔到我師傅啊，咁係有個好溫暖嘅感受。即係你溫暖，你唔可以蓋過或者代替到傷痛，但係你會學識多啲去打開自己嘅心，去俾人幫你。咁你肯去俾人幫你，你肯去俾人陪你咧，其實你唔經唔覺，你有慢慢療癒咗啲。咁亦都喺同唔同人嘅交流啊，唔同人嘅一啲傾偈裏邊，你會發覺到其實你唔使去夾硬去治療一個傷痛。我記得我好似佛陀嗰個 mustard seed 嗰個故事咁樣樣。咁我問一啲爸爸媽媽走咗嘅朋友，又好似你咁講，你嗰陣時點面對呢個傷痛，幾時先好返？我記得有個學生50-60歲嘅學生，佢同我講話：死咗咁耐啊，我都仲係痛啊！咁有另外一個學生又係話後生好多，我媽死咗8年，我都仲好傷心。有隱師咧，即係阿顯通法師嘅師弟啦，我其中一個好同事啦，顯一法師話：有陣時你傷痛咧，你唔係要去令個傷口變細，你令自己變大咯。咁個傷痛可以一路喺度，但係唔使一路令到你好辛苦。咁我諗就係呢啲慢慢好多諗翻起啊，記翻起好多人嘅支持啊、愛啊，慢慢去梳理啊、接受啊咁。好似阿 April 佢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就係一行禪師其中一個一個 teaching 啦，就係我哋冇嘢會真正咁消失嘅。可能你而家見唔到現在嘅我，但係好似風、好似雲、好似雨咁，我只係轉換咗一個形態喺你身邊一齊。咁當你認得我嗰陣時，我會好開心，嗰種感覺咯。咁但係一方面你要接受係真係媽媽同呢個好兄弟嘅形態，佢唔可以以呢個方式生存，一定有一種傷感。但係另外一種亦都覺得會開始慢慢去接受同埋感恩有佢哋嘅出現。咁而兩種感覺都可以繼續落去。而呢種傷痛，就算佢有個傷痛，你接納之後，有時候可以轉化成為一啲去接觸其他人嘅一啲好緊要嘅傳源。係咯，嗱都係要講一句啦。最緊要係嗰次，即係哇嗰個喪禮其實好傷心嘅。咁但係好煩嘅，有陣時你做呢個角色，你要做呢個所謂咩佛法輔導專家啊、李堅強啊、做老師啊咁樣，一大扎人覺得啊，你應該冇事，你應該點嘅？係啊，搞得掂啊，睇你頭啊咁。有陣時阿師傅啊都有呢種錯覺啊，得啊 George 搞得掂啊咁樣。咁由講幕你哋都見到啦，好醜死鬼。即係本來成個情況咧都好正常啊，安慰我自己家人啊，一直到阿師傅走過嚟，即係嗰個咩親人谷嗰個咁嘅師傅捉住我嘅時候，辛苦你啦，咁我爆喊晒出嚟。哇！真係難頂啊，大佬。咁但係你有陣時做到某啲位，你唔係咁多人可以俾你好脆弱咁喊出嚟嘛。咁啊有陣時辛苦阿師傅啊嗰啲咁嘅人，或者身邊有啲朋友啊同事咁，但係你一定要俾自己有呢啲位去軟弱嘅。咁如果唔係，你會好辛苦，你好辛苦就冇辦法可以令到身邊嘅人真正開心咯。又或者你自己都唔開心，你點帶大快樂俾其他人咧？俾自己去喊啊！咁然之後最感動就係咁你哋一放學咪成班過嚟嘅，哇！嗰下真係極度感動，即係好似咧我哋睇 Avengers 咧最後一集咧，咁 Captain America 咪得翻半個盾要打成萬人嘅，咁然之後有一紮人出嚟幫手咧，嗰下我就係嗰個感覺好感動。
咁就係嗰啲感動係一種去慢慢去接納自己，慢慢去俾自己恢復嘅好緊要嘅泉源。頭先攬完呢個枕頭，咩啦？多謝啊！呢個我嘅擁抱。呢個枕頭唔可以支住個咪。多謝分享咁多，嗯都好 inspiring。頭先諗住追問你，你好似提到係打開個心俾人幫嘛，跟住我就係想追問翻，counselor 係咪都會咁樣自我要求高啲啊？會覺得自己搞得掂，跟住你就 highlight 到，即係你自己都唔俾人幫，咁你點要你嘅 client 俾人幫咧？譬如話可能。對唔住啊，係都話啦，我要收翻個擁抱啦。多謝，唔緊要收到啦。我覺得咧，我哋好多嘢都係一種身教嚟嘅。嗱，譬如話，即係希望咁樣講，你唔會覺得唔恰當。譬如話，你喺個 channel 度，好多人對你好多期望啊，好多批評。咁你可能會覺得，我一定要面對嗰啲期望同批評。但係你 channel，我估一個初心就係，你都想以自己為一個例子去。俾其他人睇下一個 reference 係我可以咁樣佛法去面對呢個世界，面對痛苦啊嘛。咁如果你太執着於太辛苦於我一定要回應嗰啲批評，回應嗰啲期望嘅話，咁你咪 role model 俾佢哋睇話，其實你要咁樣做。咁所以調翻轉係，我哋每個人都係諗緊，我哋想做一個咩人出嚟，俾自己同其他人睇。哇！一嘢擊中咗嗰個。好正嘅呢一個位度嚟喎，姐姐。我哋就係成日咁反思咯。咁我就係想做一個簡單有血有肉嘅人俾人睇，而呢個有血有肉嘅人咧，可以努力去修行咯。係好多嘢唔完美㗎啦。咁但係唔需要話放棄咯，可以盡量都係培養翻心裏邊嗰種柔軟啊，嗰種善意啊，一次又一次，衰咗唔緊要，我重新去了解去觀察，然後試下再做好啲咁咯。需唔需要有時候排解一啲接收咗嘅東西咁樣？有好多時候都會好多人問 counselor 或者係一個治療師就會接收好多所謂嘅負能量啦。咁你會唔會遇到啲情況，然之後都要做一啲嘢去散心？我就好彩啲嘅，或者唔好彩啲就係嗰啲朋友咧，佢生出嚟對人哋嘅感受咧係特別敏感，所以特別容易食得入去。我生出嚟其實唔係好敏感啊，所以我相對係冇咁容易太影響我內心嘅呢啲嘢。人哋對我批評啊咩可能會勁呢啲，但如果即係淨係分享啲故事，我會係好少少。但係都要繼續翻自己嘅，譬如話禪修嘅習慣啦，自己生活嘅習慣啊，有空間俾自己啊，同埋最緊要係接觸翻有啲大自然啊，呼吸啊陽光，呢啲嘢全部都係幫自己調節翻。咁當然都好重要嘅，你自己嘅飲食啊、運動啊，又或者甚至乎睇下中醫啊嗰樣嘢咧，咁你自己要有一個 sustainable 嘅 system， 你先可以持續做呢啲嘢咯。如果唔係，你就慢慢唔係淨係你做得好唔好嘅問題，咁可能人哋都會感覺到你嘅氣場啊、能量係唔好嘅。如果譬如有一段時間自己狀態唔係咁好，或者朝早真係有啲突發事件，但係又要見 counsel， 咁你會點樣 reset 翻自己咧？首先，但係如果真係好唔得嘅，咁你同人道歉啊，或者唔使俾錢就容易啲啦。人哋要俾錢，你打翻個折扣補翻俾佢咩都咁，你做啲 adjustment 咁，希望自己個時間唔會做得唔好啦，即係會影響到人啦。但係有陣時真係有啲事發生咁係好辛苦嘅。你如果真係知道自己唔係太得唔做得地嘅話，我諗開始之前俾幾分鐘時間自己有翻自己一啲 ritual 咯。咁有啲人係會眯眼瞌一陣啊，有啲人係會打坐啊。咁譬如話我有佛像會可能禮佛啊、念經，總有啲嘢係你覺得自己可以安住翻喺個當下，舒服翻啲先。然後入到嗰間房咧，就我咁樣講好似好奇怪，好似打拳咁。我有一輪咧，即係大家睇我嘅骨架係正常嘅，我真係一個唔打得，亦都唔係喺運動上好睇得嘅人。但係有一輪我挑戰自己喺西流大學嗰陣時，同人哋參加類似啲搏擊會咧，參加功夫會咧，然後完咗之後，大家所有啲學生啊、同學士啊，就會喺個 gym 度，然後3分鐘喺度搏擊咁樣咧。咁我好驚㗎，即係好少同人打交㗎嘛。咁但係我覺得又幾好玩，嗰陣時挑戰下自己。咁我辦法就係眯埋眼，然後數3聲，一擘大眼咧，
就乜都唔好嚟，淨係得一樣嘢就要打贏嗰個人。登上擂台，係啦，登上擂台就乜都唔好嚟，唯一一樣你淨係見到嗰個人嘅啫。但係輔導就調翻轉啦，頭先嗰個係親心嚟啦，輔導就慈心啦。數3聲，擘大眼，你見到嘅咧就只係嗰個人嘅痛苦嘅啫。你需要嘅就係要明白陪伴嗰個痛苦咯。咁就係咁簡單嘅，就好多時。當你做到呢種集中嘅話咧，其實冇乜嘢，甚至乎你自己唔一定會覺得好多難受帶咗入去。好多時個我咧出咗嚟，食咗啲難受 trigger 咗自己一啲嘢。咁我哋當然叫 counter transference 啦，一種可能某種嘅反移情啊咁樣啦。但係我哋梳理到知道我邊樣嘢被勾起嘅話，其實嗰種感覺唔一定會縈繞好耐。係啊，因為始終都係啲緣起性空嘅嘢嚟㗎嘛。有冇一啲嘢連你自己都 cancel 唔到自己嘅？我諗我從來唔係諗自己 cancel 自己，即係好理論咁講，我覺得一個人未到阿羅漢果嘅話，你唔可以話你搞掂晒自己啲問題。當然我都要求自己好高啦，好多嘢睇自己唔順眼啦，即係同你而家睇緊 channel 或者你一樣，我哋都係咁嘅人嚟㗎啦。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功課咯，即係當我自己覺得有啲嘢係未解決到唔中意嘅話，其實起呢個嗔心可能比嗰個問題更大。所有嘅問題，如果我哋唔定義佢係一個問題，佢本身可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而有啲問題可能好影響到自己嘅話，係我哋對佢嘅抗拒更加影響到。咁中醫都有養病延年啦。我哋有時候心裏邊搞唔清楚功課，係嗰個病定係我哋對病嘅抗拒咧，我哋會更加痛苦。所以我對自己要求唔係要解決晒所有問題，而係往一個更加能夠去明白、去接納，所以所謂嘅更加有慈悲同智慧嘅方向去慢慢進發咯。當中一定要有一種柔軟性啊，一種可以從唔同角度去理解，唔去逼死自己嘅角度去諗。咁如果唔係嘅話，你玩死自己，呢個世界冇人開心噶嘛。逼死自己係冇用噶嘛，係放自己一馬咯，都係。呢一段真係，我 feel 到會好多人都係會好有共鳴。唔知我身邊嘅人又或者我啲觀眾都好中意逼死自己。所以先至大家會聚集一班咁嘅人啊嘛。所以先至大家一齊諗下有冇辦法啊嘛。咁因為我哋要明白，我哋做所有嘅嘢，我哋都要知道之後帶嚟咩結果咯。有陣時因果就係咁嘅意思啊嘛。咁你逼到自己好緊啦，你好唔舒服啦，你對自己要求好高，只有做到某啲好好嘅嘢，你先至會有少少嘅滿意或者冇咁痛苦。而大部分嘅時間都不停喺度批判，而呢種批判咧，我哋好容易會滲到俾其他人嘅。你如果對自己冇一種真正嘅慈悲咧，你好難對人哋有一種 sustainable 嘅真正嘅慈悲。你可能一刻做到，但係慢慢你會俾自己批判籠罩翻，你會覺得睇唔順眼。咁如果我哋嘅結果係我哋要做到一個真正有智慧慈悲嘅人，咁我哋其實自己係好緊要嘅。我記得嗱，嗰陣時我媽媽走啦，咁我好傷痛嘅，咁我係好怪責自己嘅傷痛。咁其實有一段時間咧，我係覺得好困惑，因為我曾經同觀音去過一個願，就係我好想以咩時候都好，就算我唔開心、痛苦點樣都好，我都想去試下喺嗰一刻可以聽到我對面嗰個人嘅痛苦。咁然之後我就覺得好痛苦，呢種痛苦解決唔到，我覺得好煩躁。咁我同另外一個啱啱識嘅，有次喺大陸演講咧，一個治療師嘅朋友，咁佢好沙潑，咁有陣時我會同佢傾嘅偈咧，咁講啲都係啲深入啲嘅嘢。咁佢同我講話，你向觀音發願話，你想聽到任何一個眾生嘅聲音，觀音咪即係 grant 呢個 wish 去俾你實現呢個願望。你而家咪好真切咁聽到自己嘅聲音咯，你咪聽到自己嘅苦咯。咁你同其他眾生係完全一樣噶嘛？你嘅苦都係需要聆聽㗎，你嘅苦都係可以去撫慰，可以去接納㗎。咁我聽到之後覺得舒服好多。其實我唔應該咁有分別，咁人哋嘅苦先係苦，我苦唔係苦。呢個只係一種傲慢、我執嘅心態。咁可能我功課反而喺呢度，點樣接納，點樣去明白，點樣去慢慢去轉化自己嘅痛苦，係比逼自己重要好多好多。當然啦，有時候你做嘢嘅
逼自己係一種親心，你可以利用自己嘅親心，有少少嘅推動又好，或者因為親，我哋知道有啲嘢本質上唔係滿足到我哋去寫都好，但係我哋用佢，唔係佢逼死我哋。其中一條觀眾問題，有咩實用招式將佛法喺一個短短嘅輔導之下，交俾對方成為日常用到嘅嘢？哦，OK，嗱，最簡單最顯淺啦，唔用咁多名相啦。希望大家有3招啦。第一就係每個人，如果你喺生活裏邊想係感覺到多啲意義啊，感覺到自己可以有一個方法可以令自己個心平靜啦。我覺得每個人都可以訓練一門嘅技藝。你可以係運動，可以係畫畫，可以係任何唔同嘅嘢。但係嗰樣嘢咧，即係而家正向心理又好興講心流，但係嗰樣嘢係帶到俾你一種感覺係你可以去集中，可以去享受，可以去專注嘅。而最好嗰樣嘢嘅享受咧，就唔會令你覺得太攰啊、太耗精神啊，搞到你之後更加攰。而我個人幾偏愛即係做少運動呢樣嘢。雖然你睇到我呢個文弱書生嘅體格咧，但係即係運動係會令到你個人會真係抒發咗一部分嘅壓力咯。你好似睇呢個世界有少少唔同，同埋特別係你跑步為例咁接觸個大自然咧，你見到嘅嘢唔同，你心境都唔同。所以一門技藝好緊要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仲簡單添，我唔講慈悲，就一份善良。一份善良，咩叫一份善良？就係我哋生活裏邊每一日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嘅，但係我哋唔一定記得，我哋可以用一個善良啲嘅態度對身邊一啲大大小小嘅事，唔同類型嘅人。咁但係如果你肯去用嗰個善良，譬如話好簡單，你突然間肯去做下義工嘅，街邊有個人跌倒，你去幫下佢嘅；有啲人唔開心，你陪下佢嘅；你見到人哋好，你讚下佢嘅。你多啲記得去生活裏邊多一份善良咧，其實你係改變緊你個心，你訓練緊你個心咧去用善意同人接觸，咁人哋好容易就係用翻善意嚟接觸你咯。最後一樣啦，就係一刻嘅提醒啦。我哋好多時咧有好多智慧解決我哋嘅問題，但我哋唔記得咗。我哋講好多話，有啲故事升起啊，個我執升起啊，咩都唔記得。咁點解話有呼吸便有空間，有空間便有選擇？即係我哋要記得去呼吸，記得翻嚟當下。又或者今次聽我同阿米嘅分享，有一啲嘢你係覺得可以提醒自己，寫低佢記住，去多啲提點自己。我哋人係咁嘅，當你唔記得嗰陣時，你就去好多虛空妄想度，完全唔知去咗邊。當你記得嗰陣時，你就會提翻醒自己咩係最緊要嘅。所以就係一門技藝啦，一份善良同埋一刻嘅提醒翻自己，呢3樣我覺得係好實際喺生活裏邊每一日都可以應用嘅。我原本咧其實諗住同 George 講育兒嘅，但因為時間關係咧，我覺得可以順便 promote 一下喎。小空間呢一度係咪嗰個？其實咁嘅，我哋小空間咧，其實就好似一開始咁講係爸爸媽媽嘅寄願啦。我成日好想可以做到多啲社會服務咯。咁其中一樣我嘗試做嘅就係好簡單嘅，就叫小空間茶社。咁可以喺363每個月嘅第3個禮拜星期六嘅3點鐘係1-2個鐘頭時間，大家可以嚟飲茶傾偈，同埋每一次咧，我哋會準備一啲唔同嘅禪修活動。咁希望唔同嘅朋友又好咧，MBC 畢業又好，可以有個鬥啊聚下傾下偈啊，同埋如果有啲咩唔開心嘅，可以揾啲人訴下苦，知道多啲人可以支持你咯。咁呢個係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 IG 睇下下次幾時可以發生嘅。但係最緊要係希望無論幾辛苦幾忙都好，如果有一瞬間可以有少少嘅空間令你擺低啲平常嘅煩惱，咁你有個感覺可以平靜翻之後，再接觸翻你嘅生活，可能你就有個唔同嘅角度。我哋最希望就做到呢種效果。係就好似本書咁講。係。有呼吸便有空間，有空間便有選擇。係，真係咁樣。呼個吸先。又產生咗歧義嘅呢個呼個吸。唉，最後啦，你堅強係邊個？邊個啊？冇乜邊個啊，冇乜特別啦。一個我熟悉得嚟，其實有陌生感覺嘅人啦，我諗。係咯，一個我用呢個身份生活咗好多年嘅一個名相，但係我淨係知道做佢嘅話有一啲好處，有一啲開心嘅嘢，亦都有啲痛苦。
而唔做佢嘅話，其實都可以幾爽。佢係一個我同你同全部人一樣嘅其中一個我哋好慣去拎住嘅身份，但係又唔使一定拎住嘅一個身份。如果唔使做佢，你會做咩？唔使做佢呢一刻，我會攤低先，我會去飲杯茶先。請係啊，攤低飲杯茶啊，去行下山啊，去感受下呢個世界啊，去更加自然自在同真誠咁接觸任何唔同嘅嘢咯。因為唔使做佢嘅意義就係、好多人哋嘅期望已經可能唔關我事咯，我就可以隨住自己嘅心去生活咯，咁就好正。咁我諗即係如果你唔介意，我諗講最後一樣就係、我諗好多時人嘅痛苦係我哋好多時孭咗好多人哋對自己嘅期望咯，特別我哋一開始講父母啊，又或者環境嘅期望，咁啲期望好多唔係一定我哋咁有需要去完全滿足嘅。我好希望每一個痛苦嘅朋友要知道，其實你唔需要孭好多重擔喺你身上，先至證明你係存在。聽落好似好難，但係我哋肯去放低嗰一刻，其實就係我哋已經覺得太苦咯。我哋知道其實呢個方法唔可以幫到我哋真正咁開心。其實放低聽好似好難，真係做可以好容易。有啲嘢你知道真係想去唔介意，你喺心裏邊話俾自己知，我想對自己好啲，我想去體諒自己，我去同自己和解，我去好好感受身邊嘅人、身邊嘅事。好好去珍惜，好好去感恩，咁呢啲已經係少少嘅放下。然後我哋慢慢去習慣，去相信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去生活嘅話，少少你改變緊自己嘅人生，咁就冇咁辛苦。係啦，我諗何其自勝，本自具足，最緊要就係相信我哋唔使咁多嘢，都可以好自然自在咁過得開心。Thank you。多謝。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咗，即係中意呢類型嘅東西咧，可以留意翻小空間呢一度嘅近況啦。有啲咩推薦啊？書係書時間嘅關係，就有一本英文嘅教科書，同埋一個簡單舒服嘅散文集喺各大嘅，我想講書報攤而家冇乜報攤，即係譬如話嗰啲商務啊、三聯啊、中華都可以買到嘅。呢本就要上網訂啦，呢本係英國出版社嘅書。再次今日 thank you 你，多謝你，多謝大家。好，今日係咁多啦。好， See you 保重，拜拜。